阿妞，阿咪有嘢講，我哋今日嚟講下我哋點樣入坑。之前 IG Live 嗰陣時咧，好多人問我哋啊，你點入坑㗎？你最中意邊個啊？咁我哋今日就講下啦。最早入坑嗰個咧就係你係幾時開始入坑嘅咧？其實我入坑嗰陣時咧，唔係應該話開始留意咧，幾時留意咧？就係14年媽媽嗰陣時哦，知邊個腹肌啊？嗰陣時我係第一次入去現場睇媽媽嘅，跟住之後咧，我開頭唔係好，我聽過呢一對 BTS 嘅，但係唔熟咯。咁嗰陣時佢同 Block B 咧就有個合作嘅，即係 battle 舞台。跟住見開頭我係支持 Block B 先，因為我中意藍色，純粹係因為係啊。跟住之後我一睇同我 friend 去睇，跟住話咦呢對跳舞好似幾叻喎，紅色嗰對。跟住突然間知咪一出嚟跳。我同 Girls Day 個反應係一樣，哇！佢爆衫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到啊！跟住我就哇呢對嘢真係好犀利啊！即係跳舞啊、rap 嗰啲都好勁。真係好正。跟住之後我翻屋企咧就去 search 啦，跟住 search YouTube 係見到荷爾蒙戰爭。哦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見到 Tay Tay， 一開頭叫 Tay Tay 先嘅，跟住哇呢個人好靚仔喎。Tell me what you want right now。跟住慢慢就開始入坑，即係你俾 Tay Tay 圈飯可以講下。你知邊開始留意，跟住 Tay Tay 開始圈飯入坑，應該都係啦，咁樣入坑嘅。慢慢咧開始發掘緊自己最中意邊個本命。係啦係咯。跟住其實我係過程都係咁，遊咗好耐㗎，最後係咯，就果咯，暫時係啦。咁你咧？我幾時咧就係2015年11月30號，好記得。點解咁記得係呢個日子咧？就係因為我都記得㗎，就係因為係 Run 個 MV 出嚟嗰下。咁其實咧喺 Run 嗰晚之前咧，其實聽過下個 friend 講話防彈少年團咁樣啦。咁跟住純粹聽到個名咯，唔識佢哋，唔知佢哋係咩人嚟嘅。咁跟住嗰晚出 MV 啦，我就咁啱去 YouTube 撳咗嚟睇啦。跟住一睇，哇有古仔㗎喎個 MV，最緊要係個古仔。係咯，個古仔，一有古仔好似講佢哋有啲變化㗎喎。跟住我見到人哋留 comment 咧就話個 MV 同 I Need You 同埋 Prologue 咧係一個古仔嚟嘅。咁樣嚇咩 I Need You Prologue 啊？我就即刻好好奇啦，跟住去揾埋阿 Prologue 啦 I Need You 啦，跟住睇咗成晚，就覺得好正咯。我覺得好中意成個古仔啊，然後順便認埋人咯，已經順便，因為啲人會好仔細分析話 Jin 死咗啊，邊個 Jin 啊，我即刻去撳翻睇，跟住就追咗成晚，跟住就入咗坑啦。一開頭入揀一個團咧，你點都會有一兩個係特別覺得佢圈咗你入去先，係印象深刻啲噶嘛。我就係睇周偶，咁咧防彈我就係睇咗周偶，然後我見到果果跳心定，即係跳嗰啲搞笑舞咧，嗰啲咧。佢好搞笑我覺得，同埋佢黃金忙內呢個 term 咁得意咁特別嘅呢個 term 咁樣，咁原來就發覺佢真係乜都掂喎，不得了。咁佢就算係圈我入坑啦。咁但係之後再一路睇咧，我好記得一段片係知面去揾果果嘅，即係防彈高嚟㗎，係。長長谷衣，長長谷衣，長長谷衣嗰條片咧，跟住我就係見到哇，點解呢個知面咁中意果果嘅？點解佢哋呢個香好奇怪？係啊，好奇怪！佢哋點解咁得意嘅？即係佢咁愛佢，跟住然後果果嘅對佢反應係嗰啲嚟㗎嘛。跟住我覺得好好笑呢件事，我覺得好特別。跟住我就開始越嚟越留意知面啦，跟住就越嚟越睇到佢啲腹肌啦，佢啲可愛嘢啦，跟住就成為咗知面就成為咗我嘅本命啦。我想講你呢個入坑點都幾係咪好？係啊，好特別啊！係啊，唔係，但係你中意知面中意果果嗰個感覺咧，但係我好中意果果唔中意佢嗰個感覺，因為我好中意貼壁雕嗰啲咧，我唔想啊咁樣嗰啲感覺。我覺得好得意啊，佢哋。咁你咧？咁你咧？我咧其實我係由音範開始嘅，可以話係。即係你好早開始聽佢哋啲歌。我由 I Need You 開始有聽佢，其實15年啦。咁因為我用 Spotify 咧，有時聽開 K-pop 咧，佢會有 suggest 啲 artist 俾你聽咁樣嘛。
咁佢跳咗個防彈少年團嘅《花樣年華》出去，咦個專輯名叫《花樣咁年華》，特別係我都啲 friend 好特別。漢字都咁特別，咁咪去睇下啦。跟住有首叫主打歌《I Need You》，咁就聽下，哇，好好聽喎！不過其實咧嗰隻碟我淨係撈住呢首嘅啫，基本上。跟住之後佢到11月就出呢個 Part Two 啦。咁我有出新碟喎，咁我又聽下啦，又聽 Run 啦，跟住又聽到啦。Butterfly 咧真係哇，神曲嚟啦，好好聽喎！即係同埋覺得哇，呢班人唱歌咁好聽嘅，聽完呢首就決定要成為佢哋音範啦，就覺得佢哋出咩歌我都會去聽咁樣啦。咁之後因為都有睇開周偶嘅，覺得呢隊嘢 BTS 應該幾好笑嘅，咁會睇佢哋15年宣傳 Run 嗰陣時嗰集啦，都覺得呢班人都幾好笑，但係即係。特別日眼咧就冇乜邊幾個咯，但係我最記得嗰時係 click 唔中就 click 唔中啦，但係我最記得係 Red Monster，因為佢名義記同埋佢嗰啲樣係咪佢最邊個喺大帽啊？好，加油！好。嗰時都未有坑，真係未有坑嘅。有坑就係我最遲啦，幾遲咧就係16年嘅5月，因為我有玩開 Pinterest，咁突然間彈咗張字面紅色頭 Jolo 嗰個 image 嗰個相，跟住我就呆咗驚為天人啦！哇，呢咁靚仔，又咁性感，又咁得意，又咁性感，邊個嚟㗎？BTS 字面原來咁靚仔㗎咁樣啦，佢就俾圈咗飯啦。跟住5月頭啊嘛，因為嗰時係出 Young Forever。Fire 嗰段時間，係啊，跟住我就去睇佢哋 Young Forever 嗰個 MV 啦。佢有一句咧 ，Boom Hima 春子，哇首歌有啲嘢，我湊啲歌詞仔，我決定入坑咁樣咯。原來㗎，你都幾漫長好遠嘅下方，但係其實真係7個都好中意，係因為其實佢哋點解咁正就係7個都佢哋好 friend 個團魂啊，係啊，個團魂好即係比其他團，我覺得佢哋個 bonding 不得了。不如大家都講下你哋係點樣入坑㗎啦，同埋講下你哋本領。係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留言啦，拜拜。